用最低嘅門檻創造無限可能性。大家好，我係舒淇 Mavis， 今日繼續同大家講嘅書係《我可能錯了》，作者比約恩納提科。你儘管保有自己的樣子，你就是你，這真是太棒了。上集就講到咧，作者同佛陀嘅緣分開始啦。其實完咗嗰個冥想課程，翻返去瑞典之後咧，佢就已經開始勁睇關於佛教嘅書噶啦。無意之中，佢就睇咗一本關於泰國森林真人生活嘅書啦。睇完之後，隔咗冇耐，佢就決定喺嗰度出家啦。咁本身作者出家其中一個目的係想有多啲時間獨處嘅，咁點知想像永遠同現實都係有落差嘅。原來出家去寺院生活係等於你加入咗一個全年無休嘅群體生活喎。嗰度咩人都有啦，你唔可以揀同邊一個同房都不特止，每個月仲要換房一次，即係話你每個月都要同啲唔同嘅人一齊住喺同一間房。但係原來呢一個都係修行嘅其中一 part 嚟喎。修行啲咩呢？其中一樣嘢就係佛教成日講嘅無我啦，想你唔好太過執着於嗰啲嘢係我噶咁樣。另外呢度太多人出出入入啦，有時同你啱 key 嗰啲人呢無啦啦走咗啦，但係你唔中意嗰啲人呢就偏偏永遠喺度嘅，所以社交練習呢都係呢一度嘅核心部分嚟嘅。其實同我哋出嚟社會都差唔多，每日一出門口，我哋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啦，同學仔啊、老師啊、同事啊、上司啊、老細啊，甚至乎街上面唔識嘅人。有時候咧，你會遇到啲人做咗啲你唔中意嘅嘢啦，嗰陣時我哋就會覺得好敏感啊，好想鬧翻佢啊。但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損人不利己嘅做法嚟嘅。你知唔知道嬲人其實要用好多精力㗎？我哋一齊諗下。幾時有一個人係會因為我周圍去話佢就會變成我中意嘅樣啊？但係好奇怪嘅係咧，我哋明知唔會係咁啦，但係都一直咁樣做。我哋認為自己係冇嘢做唔到嘅，覺得自己最清楚每一個人應該要點做先至好，自己個套永遠都係最啱嘅。如果佢哋唔做咧，我哋就用嬲啊、鬧啊呢啲方法嚟折磨自己個心咯。咁作者個寺院住持分享咗個比喻俾佢哋聽啦，佢就話啦：我哋就好似一粒石頭仔咁樣，衝咗上去個海灘度，啱啱上到岸嗰陣都係岩岩巉巉啊，有稜角嘅。之後人生嗰啲浪就一個一個冚落嚟。如果我哋仲有力留翻喺度，同岸上面其他啲石頭撞嚟撞去同埋摩擦嘅話，我哋本身嗰啲稜角咧就會一個一個慢慢就磨到冇咗噶啦。之後就會變得好滑淨啦，仲會反光啦，開始閃靈靈添。我睇完呢個比喻之後咧，就即刻諗啊，成個海灘啲石頭都閃靈靈嘅話，其實都幾靚喎。所以咧，不如我哋試下以大局去睇啊！我哋可唔可以去學下鍾意或者接受人哋本來嘅佢啊？講真，俾着你嘅，如果個地方係做唔到自己嘅話，你都會覺得好唔舒服，好有壓力。總之做咩都辣住啦。如果係咁，點解我哋唔可以接納其他人做翻自己嘅？俾個機會大家有一個舒服嘅空間去發揮自己嘅優點同埋才華，一齊去進步，去做一個更好嘅自己咯。如果全部人都係咁樣嘅話，你諗下啦。個海灘係咪會越嚟越靚啊？記住，我們對未來知之甚少，客觀地將我們相信與知道的區分開來，會獲益良多。寺院定期都會有一個通宵冥想夜嘅，咁所有人都要參加啦，而外界嘅人都可以一齊嚟參與。有一晚呢，有一個嚟自英國嘅住持講咗個古仔喎。咁個古仔係講一個好有智慧嘅老人家啦。佢一個仔同埋一個農場，有幾塊田喺度嘅。咁佢哋仲有一隻馬去幫佢哋去耕田添。咁有一日無啦啦嗰隻馬走甩咗，跑咗入去森林嗰度。咁佢隔離屋嗰個呢係好八卦嘅，見到之後就即刻講：哇！你隻馬走甩咗喎，依家連唯一一隻可以幫手耕田嘅動物都冇，你點耕田啊？好黑仔喎！咁嗰個好有智慧嘅老人家就答佢啦，可能係啦，又可能唔係。
幾日之後呢，嗰匹馬自己翻嚟喎，仲帶多2隻馬翻嚟添，即係而家有3隻啦。隔離屋見到又講啦，哇！你睇下，琴日你係1隻幫手耕田嘅動物都冇，依家你有3隻喎，行運啦今次。咁個老人家就好平靜咁答翻佢啦，可能係啦，可能唔係。再隔多一排，係時候要馴服翻嗰幾匹馬啦。咁個老人家就叫佢個仔幫手啦。過咗冇幾耐，佢個仔唔小心喺隻馬度跌咗落嚟，仲要跌得好嚴重，斷埋腳添。咁隔離屋又出嚟講啦，哇！咁唔好彩啊！你個仔係唯一可以幫到你耕田嘅人，而家佢隻腳都斷埋，唔可以幫你噶咯。咁個老人家又再講啦，可能係啦，又可能唔係。咁又過咗一排啦，蒙古邊境地區爆發戰事嘅國家就要徵兵，所有啱年齡嘅男仔都要上戰場。咁之前農夫個仔斷咗隻腳啊嘛，咪可以留翻喺條村嗰度咯。嗰個超八卦嘅隔離屋又嚟啦，你今次真係好好彩，其他人都冇咗個仔啊，可能有啲人呢都未必翻嚟添，但你個仔仲保得住啊。咁個老人家就講啦，可能係啦，可能又唔係。我哋好多時都會好似個鄰居咁樣，發生咗啲事之後呢，就即刻去判斷嗰件事係好定唔好。好同唔好真係咁緊要咩？點解我哋唔可以好似個老人家咁樣嘅，放鬆啲咯？對呢個信念嘅控制，其實人係冇可能知道呢生活上發生嘅嘢究竟係好定唔好噶。現時嘅好唔代表將來係好，現時嘅唔好亦都唔代表將來係唔好咯。預期根本都唔知道，點解我哋成日都要俾呢啲嘢框住咗自己嘅？點解我哋啲情緒成日都要俾好同唔好呢啲嘢牽住走啊？我哋可唔可以 open mind 啲啊？唔好控制所有嘢都要跟住自己覺得係好嘅嘢去發展啦。你又知道你自己諗嘅嘢一定係最好噶啦，唔俾仲有更加好嘅嘢會發生啊？就算依家發生咗你覺得唔好嘅嘢，咁又點啊？你有冇諗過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契機，去令到你變得更加好啊？我們最難放下的念頭，到頭來往往對自己的傷害最大。喺寺院生活呢，作者有一樣嘢對佢嚟講好重要嘅，就係學識練習放手。我哋安慰人嗰陣時呢，成日都同人哋講噶，放低啦，放手啦。講啊容易啊，自己做呢真係好難。咁作者呢喺書裏邊呢提及咗一個故事，個故事呢係講緊一個無神論嘅人喺度爬緊山啦。佢已經呢爬到山腰噶啦，不過條路好窄。又啱啱落完雨，搞到個地下好鬼跣。點知行下呢，地下有嚿石頭，嗰個人睇唔到，唔小心踩咗落去，跣咗一跣呢，就跌咗去個懸崖邊嗰度啦。咁佢即刻伸手出嚟，諗住點都捉翻啲嘢啦。好好彩啊，真係俾佢捉到一棵打橫生出嚟嘅樹啊。咁佢就掛咗喺嗰度啦。但係時間耐咗呢，佢對手已經開始冇咩力啦，震下咁樣。如果佢一鬆手呢，就會即刻由500公尺高處墮下，即係死梗啊！咁佢好驚啦，因為佢知道自己唔可以撐得好耐。嗰陣時佢就望住個天喺度講啦：上帝啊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我真係好需要你幫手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過咗一陣呢，真係有一把聲喺上面傳出嚟，喺度講：我就係上帝，我可以幫你，但你一定要聽我說話去做。咁嗰個男人呢，就答：得，你講咩我一定會照做噶。上帝就同佢講啦：咁你鬆手啊！嗰個男人呢，諗咗幾秒之後就講啦：咁上面仲有冇其他人可以同我再傾一傾啊？我覺得呢個古仔好有趣啊！我哋好多時呢都好執着自己相信嘅信念，跟住就轉牛角尖啦，以為自己冇得揀啦，又俾個框框住咗自己啦，搞到唔想放低嗰個念頭，因為以為自己諗嘅嘢係啱噶嘛。好似故事裏面嗰個男人咁樣，係啊，喺佢個角度放手一定係會死啊！但有冇諗過，其實你唔放手個結果都係一樣呢？仲要喺掙扎嘅期間，有好多情緒喺度折磨緊自己嘅，譬如恐懼啊、孤獨啊、無助啊、委屈啊。與其係咁樣，你可唔可以試下放手你認為啱嘅嘢啊？會唔會呢一個方法都係唯一一樣嘢可以幫到自己啊？〜
自己其實一無所知，就是一種智慧。頭先有講到啦，佢哋定期都會有一個通宵打坐冥想嘅環節嘅。咁有一次呢，佢哋個導師行咗上講台，分享咗一句有魔法嘅箴言。呢一句呢，亦都係呢一本書嘅核心訊息，就係當你下次呢 feel 到同一個人開始醞釀緊衝突嘅時候，嘗試一下好真誠咁同自己講呢一句3次，就係我可能錯了，我可能錯了，我可能錯了。呢一句好簡單。但係永遠咧係需要記得呢一句說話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會記得佢嘅。嗰一刻我哋諗緊啲咩呢？我哋淨係想爭論或者用盡全力話俾對方聽，我嗰度先係啱㗎。但係證明到自己啱係咪真係咁重要呢？係咪重要得過你同對方嘅感情啊？作者有分享過呢，佢之後去英國寺院出家生活嗰陣時，嗰度嘅住持有講過一句我覺得好有智慧嘅說話，就係正確從來都唔係重點。真啊！我哋成日咧都想證明俾所有人睇咧，自己認為嘅嘢係啱嘅。人哋唔認同你，你就講到佢認同為止。但係要人哋認同你咧，從來都唔係講就得㗎，係要行動先得㗎。同埋，點解一定要人哋認同你㗎？唔係自己認同自己就得㗎啦咩？所以下次呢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啊，盡量令到自己想發生衝突嘅時候，即刻諗起呢一句咁簡單而有力量嘅說話。當你同完自己講完之後呢，你會發覺㗎，唔知點解嗰啖氣呢突然間會冇咗，都會令到你呢個人更加謙虛，更加有智慧。人就真係好矛盾，成日都嫌麻煩。但係嗰啲所謂煩惱，全部都係自己俾自己嘅，唔係好識得分呢咩嘢係事實，咩嘢係念頭，成日都俾自己一啲念頭咧牽住走，俾自己啲情緒控制住。唔知大家追求嘅係咩生活啦？但係睇完呢本書之後呢，我就發覺原來想要嘅嘢越多越複雜咧，係會令到人痛苦噶。相反啊，可以完完全全做翻自己，簡簡單單生活得自在就得噶啦。今日就分享咗作者出家生活嘅一啲精華內容啦，下一集都會繼續呢一本書嘅內容嘅。如果你對呢啲內容咧有啲咩問題或者想交流一下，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s 俾我。而之後嗰幾日咧，我都會喺 Instagram 分享呢一本書嘅金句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follow 埋我 IG， 我哋一齊交流，一齊進步，一齊用最低嘅門檻創造無限可能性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